放咗落呢個其中一個窿度，然後另外一邊咧就平衡住呢個櫃筒面板，就對住個螺絲窿平衡住，然後慢慢將粒螺絲收落去。個手抽裏邊咧係有一粒鋼牙喺裏邊嘅，有粒絲母。咁咧，所以咧其實係你感覺到佢係慢慢呢個手抽去貼近呢個櫃筒嘅面板，但係你就唔好將佢收到緊晒住先，因為點解咧？方便第二粒螺絲收落去嘅時候，你可以見到個窿喺邊。但係一定要平衡呢個手抽嘅平面咧，要平衡呢一塊櫃筒面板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塌牙或者係傷害咗個手抽。咁一路上落去咧，佢自己會扯埋去嘅，因為裏邊有鋼牙螺絲喺裏邊。咁收到嗱，而家開始貼啦，我哋呢個見到嗱，中間開始貼啦。其實你個螺絲批嗰度亦都感覺咧係開始緊嘅。咁當然因為佢啲膠係 silicon 嘅直膠，有軟嘅特質嘅，所以咧你上螺絲嘅時候就唔好好似平時咁一味死上爛上，令到佢會有破壞咯。嗱，呢隻又收緊咗㗎啦，呢隻未收緊嘛，頭先我哋方便對位就未收緊呢隻，而家就收緊埋佢。見到佢貼晒啦，粒螺絲又開始緊啦嚇。但係如果你要夾硬收咧，其實係仲可以收嘅，但係會破壞咗粒螺絲裏邊嘅結構咯嚇。因為同普通嘅手抽唔同，普通手抽係鋁手抽或者金屬手抽咧，你點上咧，上到硬頂實晒咧，佢先會停。但係而家呢個係膠嘅，如果夾硬上咧就會破壞咗，就好似而家出現有好多鋪出現嘅情況，就會整爛咗個手抽咁樣嚇。而家咁樣就完美啦。